美國再發生白人警察粗暴對待黑人事件，警方道歉。各位，德國一個星期內發生第2宗嚴重襲擊，慕尼黑一個伊朗裔德國人喺快餐店同埋商場開槍，造成9個人死，16個人受傷，之後自殺身亡。當局正係調查佢行兇動機，暫時冇證據顯示同恐怖組織有關。群眾四散，黑衣槍手喺麥當勞外連開多槍，再到一街之隔嘅購物商場繼續大開殺戒。警方趕到現場，包圍購物中心，協助被困商場嘅人離開。There was like a family coming towards us. They were in shock. They were telling us, "Don't go to that mall." We've heard gunshots and like people are screaming and running away. 槍擊案當地星期五挨晚近6點發生，鄰近慕尼黑奧林匹克體育中心。槍手先喺快餐店開槍，再闖入斜對面嘅奧林匹亞購物中心施襲。有目擊者話，槍手案發嘅時候大叫真主偉大，亦都有人聽到針對外國人嘅口號。由於曾經有消息話槍手一共有3個人，並且走入地鐵站入面，當局一度暫停全市地鐵同巴士服務，又呼籲民眾留喺屋企唔好外出。事發大約2個半鐘頭之後，警方發現槍手自殺身亡，並確認只有佢一人犯案，正調查開槍嘅動機。當局話，疑犯係18歲喺慕尼黑居住嘅伊朗裔德國人，暫時冇證據顯示佢同恐怖組織或者伊斯蘭極端分子有關。警方之後大舉搜查慕尼黑一座住宅，並封鎖附近區域，距離槍擊案發生只有幾個鐘。里約熱內盧奧運開幕在即，呢次槍擊案地點鄰近1972年慕尼黑奧運嘅主場館。當年巴勒斯坦組織黑色9月嘅武裝分子闖入奧運村挾持人質，最後流血收場。以色列代表團11人全部死亡。無線電視記者彭子文報道。保安局對德國發出黃色外遊警示，旅遊業議會話目前有2個旅行團喺慕尼黑，包括一個遊學團，全部人安全。保安局局長黎棟國朝早話，針對慕尼黑槍擊案，入境處暫時收到2宗求助，涉及4名香港人，當時身處事發嘅商場，全部人安全。我都呼籲，如果喺身在當地嘅香港居民呢，佢哋必須要留意自身安全，就唔好去一啲人流密集嘅地方。旅遊業議會就話，而家有2個旅行團喺慕尼黑，其中一個係有30幾名學生嘅遊學團。有旅行團喺慕尼黑嘅，旅行社都會確保全團呢個學生個小朋友咧都會安全嘅。咁佢哋係要求嗰啲學生冚唪唥著喺酒店冇出街㗎啦。咁另外一團呢，就應該係去慕尼黑玩，10幾人嘅。咁呢2團係根據我了解係全部安全嘅。佢目前正係了解緊係咪有德國團或者係歐洲團嘅行程會受到影響，而有保險業界就提醒旅客要留意旅遊保險承保嘅範圍，就會直接影響到而家由今日開始投保嘅保單，之前受落咗嗰啲呢，咁一樣要保嘅。而家開始，譬如有啲保險公司呢，就係唔接受一啲嘅黃色、紅色或者係黑色。佢又話：如果有旅客因為恐襲而取消行程，要留意保險公司會唔會作出賠償。無線電視記者詹前明報道。澳門旅遊局今日查封位於氹仔嘅北京王府大飯店，有住客不滿旅遊局決定倉促。澳門旅遊局嘅職員朝早抵達北京王府大飯店，大批住客朝早拖住行李離開，部分人仲未揾到酒店。呢一家3口嚟自上海嘅旅客話，用咗1500蚊入住酒店3晚，原定聽日離開。酒店話會退翻剩低嘅房租。肯定我們不開心了，對吧？他們很好的，現在找都是很高的價錢，怎麼找啊？都是一兩千的房價，怎麼不耽誤了？今天打算本來想去
本來出去到香港的，現在不去了呀。酒店持牌人澳門酒店投資有限公司喺澳門報章刊登聲明，話年初接管酒店管理權，一直依法處理過去遺留落嚟嘅違規情況，並且向澳門旅遊局說明正進行嘅入職安排。對局方喺毫無預警同埋說明理由下突然下令酒店停業表示震驚，對旅客同埋澳門都帶嚟負面嘅影響，深表遺憾。喺酒店封閉期間，所有人都唔可以進入酒店範圍入面，否則就會被視作違令。酒店方面話會採取各項法律程序，希望盡快恢復營業。北京王府大飯店前身係新世紀酒店，屬於5星級，有大約500間客房。澳門旅遊局話，過去多次嘅巡查發現，酒店有嚴重嘅消防安全隱患，影響澳門嘅旅遊形象，決定查封酒店半年。無線電視記者李柏龍喺澳門報導。立法會選舉參選人梁天琦收到選舉主任電郵，今朝要回覆係咪繼續推動港獨。梁天琦要求放寬回覆時間，選舉事務處回覆話，選舉主任會按法例處理提名事宜，有需要嗰陣會徵詢法律意見。本土民主前線梁天琦上星期六報名參加新界東地區直選，但係冇簽署新增嘅確認書。梁天琦收到選舉主任嘅電郵，要求佢今朝11點前回覆。係咪承認雖然簽署咗提名表格上面擁護基本法同埋保證效忠特區嘅聲明，但係事實上仍然繼續主張同埋推動香港獨立？梁天琦要求延至下星期3朝早11點先回覆，等佢先攞法律意見。因為老老實實，你俾24個鐘人去覆一個牽涉咁多法律問題嘅一條問題啦，其實真係好冇道理㗎嘛，係咪？咁而家有 weekend。佢話律師初步建議，如果選舉主任拒絕等佢參選，可以即時提出司法覆核。新界東地方選區截至尋日，一共收到12張名單報名，同樣冇簽確認書嘅包括林卓廷名單、方國珊名單、張超雄名單、范國威名單以及楊岳橋名單。而另外6張名單就已經簽署確認書，包括容海恩名單、李梓敬名單、葛珮帆名單、陳克勤名單、侯志強名單以及係鄧家彪名單。無線電視記者李偉報導。解放軍駐港特種部隊近日進行咗5日嘅特訓。中央電視台播放片段，見到多個特種部隊士兵咧，模擬喺街頭進行游繩作戰、多方位射擊、爬牆制敵等等嘅訓練。期間咧，並且係出動直升機同埋裝甲車。報道話參與士兵熟練操作超過20款武器同埋各種嘅戰術。美國所有白人警員涉嫌粗暴對待黑人嘅片段曝光，警方道歉並且係刑事調查涉事嘅2個警員。最新惹起爭議嘅呢條片段，見到一個黑人女人被白人警員拉出車外面，粗暴掟落地，再按佢喺地下，話佢已經被捕，唔好反抗。個黑人女人問點解咁樣對佢，但係警員冇理會，只係重複要求佢將雙手放喺後面。之後個女人嘗試起身，再被警員按喺地。事發喺舊年6月，喺德州奧斯丁，26歲任職教師嘅黑人女人，懷疑超速被警員截查同埋拘捕，期間遭到粗暴對待，過程被警車影低。個女人之後被帶到警車，前往拘留所期間，問另一個白人警員係咪認同種族歧視仍然存在，白人比黑人享有更多權利。個警員話唔認同，但係就話黑人可能有暴力傾向，所以有好多人都驚咗佢哋。It is the black community that's being violent. That's why a lot of the white people are afraid, and I don't blame them. 片段星期4被當地傳媒公開，德州警察首長向涉事黑人道歉，話感到難過，形容事件唔應該發生，話涉事警員做法唔符合當局期望，正檢視2個警員過往嘅行為表現，並刑事調查佢哋。涉事嘅黑人女人就對警方道歉感到欣慰，但係認為警方仍然要改變固有文化同埋檢討。
美國近年有多宗白人警員涉嫌粗暴對待黑人事件，觸發連串示威，甚至係槍殺警員報復。